五洲家園新推出一個我哋嘅頂樓複式喎，哇！可以睇到湖景咯，景觀一流啊！最緊要咧，我哋五洲家園係交樓標準係非常之高啊！先睇下我哋呢度啦，全屋嘅風管式空調啊，你做好晒。咁再嚟睇下我哋嘅護牆板啦，仲有你嘅全屋嘅燈啦，都係我哋交樓標準喎。廚房非常之大啊，洗碗機同埋消毒櫃全部同你做好。最緊要咧，我哋呢度仲有個入戶花園啊，非常之方便喎。咁睇下我哋呢個啦，動靜分離呢邊咧嘅牆全部都係藝術漆做好嘅，包括啦呢啲咁嘅衣櫃啦、書台啊，全部同你做好晒。一樓咧就有2個套間啦，都係同你做得好靚噶。背景牆嗰啲全部同你做晒啊，而且我哋嘅景觀都係好靚嘅喎，頭可以睇到海景啊。咁而家嚟到2樓啦，2樓呢個同樣有2個套間嘅全落地玻璃啊，哇！呢啲景觀真係好似一幅畫一樣，非常之靚喎。咁再嚟睇下做埋個衣櫃。咁呢個咧，另外一個主人間啊，主人間嘅話咧，佢除咗係智能馬桶之外啦，咁咧佢啲房間啲做晒啲櫃，呢度仲有一個好大嘅一個書房，又可以做嚟飲茶室都可以噶。最緊要咧，呢啲都未夠啊，仲有一個出面有個大露台啊。而家做活動只需要290就可以買到呢個複式啦。中意嘅話咧，可以 WhatsApp 我發啲詳細資料俾你。